大家好啊！今次有炆牛腩啦。嗱，牛腩咧有好多唔同嘅煮法啦。小弟最喜歡呢，其實都係整柱侯牛腩煲。而家入秋啦，我哋整個士力沙拿香噴噴惹味嘅柱侯牛腩煲，用呢個陳村粉索汁呢係非常之好食嘅。今次呢一個呢係會再重味啲加辣嘅版本，最緊要係平啊！好啦，假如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呢，記得要讚好、分享、訂閱，支持嘅可以課金 Super Thanks 噶。喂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唔熟唔食，我係阿凡。今集就整牛腩，咁其實牛腩整過好多唔同嘅版本啦，有少少風味上面嘅調整嘅。今次整柱侯牛腩煲咧，會係一個偏辣少少嘅版本。咁就用呢個急凍嘅牛手指，咁好奇怪喎，牛手指係咩嚟㗎？咁其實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嘅，英文叫做 beef finger 或者係 beef rib finger。咁其實因為佢嗰個長度 size 似手指，所以先至叫做 beef finger 嘅啫。我哋今次好特別啦，我哋今次咧用呢一隻咧係嚟自墨西哥，其實我未試過㗎，因為呢一隻咧印象中我好似未食過嚟自墨西哥嘅牛啊，試下咯。吞拿魚就試過，墨西哥產嘅牛好似真係未試過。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介紹下材料先啊。我哋除咗係呢個有2 pack 嘅牛肋條，即係牛手指之外咧，我哋有2款嘅葱嘅，一隻係日本嘅萬能葱啦，一隻係正常我哋街市買嘅葱。因為萬能葱嗰個香味真係香啲啦，我哋臨尾係會灑上去牛腩煲嘅上邊，就真係靚啲又香啲，高級啲。咁但係我哋出水攞去煮嘅時候咧，用翻正常嘅葱就 O K 噶啦。咁啊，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草果、冰糖呢啲就梗噶啦。然之後就我成日用嘅果皮。好啦，香料之外咧，有少少起鑊嘅料啦，即係例如係薑啊、洋葱啊，同埋4粒嘅蒜啊，係咁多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今次呢個牛肋條咧，解完凍就用得噶啦。一 pack 講緊有500 gram， 即係呢度有1 kg 嘅牛肋條啊，或者牛腩呢啲咁嘅嘢咧，係好適合擺過夜。擺過夜咧，佢會更加入味，更加好食。墨西哥牛啊，加油啊，唔好令我失望啊！嗱，咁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處理呢個牛腩咧，就一定要出水嘅。咁第一件事就整一個煲啦，擺喺旁邊，將我哋嘅牛就全部切粒啊，或者係切你中意嘅 size 啦。咁留意翻，我哋煮佢會縮水噶嘛，咁所以咧就要留翻大約係咁多咧，我認為口感係最好嘅，即係大約係壽司公或者手指公咁長啦，咁縮一縮咧就可能再細少少啊，所以呢個 size 就唔錯啦嚇，我中意呢個 size 嘅口感多啲。我哋出水呢一步咧，其實咧就要嗰個令到佢嗰啲雜質咧就釋放出嚟，食嘅時候就健康啲啦嚇，同埋就即係出水咧，通常中式牛腩都係咁樣做嘅，好少話就咁攞去煎。你話牛扒就會啫，即係調翻轉牛扒你就唔會攞去出水嘛，啱唔啱啊？同埋咧，今次咧我哋除咗係用呢個蘿蔔之外咧，我哋會用呢個陳村粉去索汁嘅。咁假如大家買唔到陳村粉咧，可以用腸粉噶噃。好啦，下一步咧就可以切少少嘅薑啦。我建議就留翻啲皮咯，個風味會好啲嘅。咁假如你真係覺得佢個皮好污糟嘅，你可以自己批嘅。攞3片攞去出水啦，其他啲就切薄少少啦，轉頭攞嚟炒嘅。一紮嘅葱，葱佢。係啦，始終呢啲葱我哋唔可以就咁攞嚟用，驚佢污糟。根嘅位置切走佢啦。好啦，出水3步啦，薑、葱、紹酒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就可以攞去爐頭嗰邊啦，中火加熱，滾起3分鐘之後咧，攞嚟啤水。我哋要薑葱一齊起鑊嘅，就可以將佢葱白同青葱嘅位置都切出嚟啦，一齊用嘅。蒜頭咧就唔使切蒜蓉啦，我哋攞嚟炒咧就其實一嚿蒜我哋撳一撳佢就其實佢有開嘅，咁我哋轉頭炒嘅時候咧個味道就會入去汁嘅裡面啦，咁啊全部都係一樣啦，撳開佢。冇屋企得翻半個洋葱，咁咪用埋佢啦。呢個係日本嘅白洋葱啊，都幾甜。開半，再開半，搞掂。咁啊蘿蔔我哋就批皮切割啦。就想佢有啲口感嘅，所以就唔好太過細啊！我哋一路轉佢啦，切把刀，揮把刀落去，咁咧就一嚿嚿咁樣咧齊整三角形啊，差唔多 size 就得噶啦。去到尾就大嚿啲啦，因為佢細啊嘛。好啦，我哋醬咧今次會有幾種嘅，咁梗係柱侯醬啦，然之後咧有少少嘅沙茶醬啦。跟住海鮮醬啦，都係嗰啲嘢啦嚇。辣椒油咧，我哋轉頭炒嘅時候咧，加埋入去咧，咁佢嗰個味道啊、顏色咧，又會再靚啲嘅。咁我哋柱侯牛腩煲嗰個柱侯醬梗係多啲啦。好啦，1湯匙、2湯匙、3湯匙，喂，啱啱好4湯匙。唔好慳醬啊！有陣時慳醬咧，擺下過期。之後沙茶醬啦，沙茶醬其實係柱侯醬個 friend 嚟嘅，我都好中意用嘅。咁我哋4個湯匙柱侯醬咧，就對翻1個湯匙嘅沙茶醬，海鮮醬咧都係1個湯匙啦。好啦，然之後生抽啊，生抽咧就1個湯匙先。我哋轉頭再試一試味。我哋先俾1個茶匙嘅辣椒油啦。咁啊唔使落鹽啊，我哋個醬已經夠鹹噶啦。少少嘅花雕，好擺埋一邊先。
好啦，我哋個果皮咧預先浸軟咗噶啦嘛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佢嗰個後邊嗰啲囊咧就刮一刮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唔刮佢咧，佢會苦啊。咁我哋係唔想有甘味啊，我哋係想有果皮嘅味道。咁同埋果皮咧，我哋一塊就夠啦，因為果皮咧都幾長下嘅。我哋唔係食果皮牛腩煲啊，我哋係柱侯牛腩煲。果皮咧係攞嚟調味嘅，係啊，幾污糟。然之後咧就將佢切絲，你可以唔切嘅，不過切絲真係香啲。好，呢個時候咧牛腩都已經係滾起咗3分鐘，我哋可以沖水、啤水啦。旁邊可以擺個篩嘅，就將我哋嘅牛腩沖之後咧，就可以抌入去。咁呢個星盤咧，想講之前啲人問我個牌子係咩，咁我而家都講多次啦。咁其實咧係一個日本嘅牌子嚟嘅，大家可以喺網上面樂天買啦嚇，跟翻你個 size 去買翻。又或者咧，其實香港咧，我見到唔知點解有啲唔知係咪真代理啦，咁都賣緊嘅。咁就大家即係想要或者係可能廚房裝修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考慮一下嚇。因為其實咧，某一啲牌子咧，佢本身嗰個星盤要連埋個櫥櫃嘅。咁啊，連埋個櫥櫃，咁你好多人都係想用自己設計，唔係用人哋嗰啲即係日本仔啲櫥櫃㗎嘛。咁我廚房嘅設計咧，可以留意翻我之前一條片咧都介紹過嘅。咁下一步就可以煮醬炆牛腩㗎啦。喂，咩事？俾啲油落去。咁我哋用呢一隻鑄鐵煲咧，其實嗰個時間啊就可以縮短一下嘅。例如係炆3個鐘咧，呢一個煲其實2個鐘鬆啲咧都已經夠腍㗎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用正常煲就3個鐘左右啦。咁我哋用個中火加熱啦。咁我哋加熱嘅同時咧，就可以用張廚房紙啦嚇，就將啲油咧就抹喺個煲嘅上邊，同埋咧保養上面咧咁樣用係會好用好多嘅。嗱好啦，然之後旁邊咧有個煲啦，咁就煲緊啲水。咁啊轉頭咧係將我哋嘅蘿蔔咧擺入去飛一飛嘅。咁就目的係要去多餘可能會有嘅嗰啲青嘅味道啦。咁由於係日本嘅大根咧，嗰啲渣咧其實就好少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一步係 skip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飛一飛，佢個效果又會好啲。嗱好啦，我哋見到個鑊出煙啊嘛，咁就可以收翻做個細火先。因為我哋呢個鑊咧其實都幾熱嘅。我哋第一件事咧就係要先爆香我哋嘅料頭啦，就係我哋嘅薑啊、葱啊、蒜呢啲。咁就洋葱就轉頭先啊。我哋煮牛腩咧，除咗係花椒、八角、桂皮嗰啲咧，薑葱蒜都好緊要，所以呢啲就屋企成日都有啦，係咪啊？嚇幾塊變色，所以記得係用個細火啊。好啦，下一步咧就洋葱，然之後啲花椒啊、桂皮、草果啊、八角嗰啲啦。好啦，咁你聽到啲時哩沙嗱聲開始減弱咧，就可以開翻做個中火。我哋落牛腩之前咧，就可以入埋我哋嘅果皮啦，快炒佢一陣啊。好啦，下一步咧牛腩。我哋炒香呢個牛腩之後咧，就可以入我哋嘅醬啦。草果唔記得講啊，記得係要剝開佢啊。好啦，嗱牛腩我哋上咗色之後咧，就可以俾我哋嘅汁水啊。好啦，我哋平均上色之後咧，就可以俾少少雞湯落去，1/3盒左右啦。係啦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叫做將鑊底啲精華咧就推返出嚟。都係記住啦嚇，中細火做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2片嘅香葉啦，凍滾水，啱啱冚得過就 OK 啦，千祈唔好太多啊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旁邊個兜水都滾起咗啦，我哋可以將我哋嘅蘿蔔咧就擺入去飛一飛，可以俾少少嘅鹽啦，用滾水咧就煮翻滾佢，滾起大約係1-2分鐘就 OK 嘅。好啦，等佢滾翻起之後咧就可以收翻做個細火先，盡量隔一隔啲泡咯。好似啲外國人做 consomme 嗰啲咧，就慢慢調翻啲味出嚟，就唔好話連埋啲泡一齊。然之後咧就可以將我哋嘅蘿蔔咧就擺埋入去啦。好啦，收翻咗個細火，冚翻個蓋啊。然之後咧2個半鐘或者3個鐘。好，之後再講。好啦，相隔24小時之後咧，我哋個牛就擺入雪櫃就過咗夜啦。我哋可以睇下呢支鏡先。嗱，呢支鏡咧，你見到咧，我哋嘅牛咧已經係重新翻熱緊啦。嗱，咁我哋喺擺過夜嘅時候咧，第二日攞翻出嚟咧，可以將面頭多餘嘅油咧就撇走佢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有個瓦煲啦，我哋先用個細火咧就燒熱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可以俾些少嘅油落去啦。咁目的咧就係要煎香我哋嘅陳村粉啊！好啦，我哋加熱嘅時候咧就可以搞我哋嘅葱。嗱，今次用到日本嘅萬能葱啦，佢真係香好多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買唔到嘅，用翻正常街市葱都得嘅。咁今次個葱咧唔好話切到太過細喎，大粒翻少少都 OK 嘅。嗱，陳村粉咧買翻嚟之後咧
就可以即係咁樣揚開佢啦。今次我哋係煎佢，所以就唔使蒸啦。如果你蒸完攞去煎咧，佢會好快糊嘅。咁啊，揚開少少放落去啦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我哋嘅柱侯牛腩就加落去。好啦，收翻做個中細火先，俾少少生粉水佢，都要索一索啲汁先啊！索多陣咧就可以擺埋啲葱花。假如你有乾辣椒咧，可以俾少少落去嘅。就係咁簡單咩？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即係家常做法啦。你可以用腸粉啦，你可以用米粉啦，你可以擺你中意嘅嘢，你擺咩鬼嘢豆腐腐竹落去索都可以嘅。你自己中意就得噶啦。總言之係餸飯嘅好幫手。除咗係個醬夠正之外呢，係啱啱加落去嗰啲萬能葱啊，真係好鬼香嘅。神來之筆，一打開個蓋係香晒噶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分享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個食譜啦，係好好食嚇，又平又貼地，最緊要係大家一家大細都食到啊嘛。好啦，多謝分享，唔係多謝分享，多謝收睇唔熟唔識，記得要分享訂閱讚好。OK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